玩對空路千祈冇怕死，雖然我依家零動二，但係唔緊要。我呢波嘅入場時機非常完美，執個人頭係冇問題嘅，要執幾多個人頭先係個問題。無可否認，廉頗呢條屋係真係好抽得，但佢諗唔到我哋會人多黑人少。正所謂雙劍難敵四手，佢雖然係抽得，但點都有啲驚啊！呢期少少逆風，不過啱我心水啊！我吹水強咩大場面未見過啊，但係班隊友有啲頂唔住啦，發晒頭喎。查實有我喺度，你驚乜叉嘢先得噶？打順風局有咩意思啊？一啲挑戰都冇，打得好逆風先可以證明到自己有幾多料啊！依家雖然明刀明槍唔夠佢嚟練，不過暗戰佢哋就能防啦。嗱，睇到未？佢哋得3個吹皮仔喺度，我哋撐佢唔過，平平一套落嚟，做低咗個法師。兄弟快啲過嚟，我仲頂得住。我呢刀拍滿，一嘢落嚟，哎呀，爭啲咁多，真係撲你嘅雞啊！個法師同輔助咁都唔夠膽過嚟喎，真係冇鬼用啊！大家伙啦！呢幕俾人推到泥水晶，不過而係呢種情況就亦要冷靜。正所謂擒賊先擒王，團戰嗰陣時一定要先做低後排。點啊，僆仔想走冇咁容易，俾我中到你殘血，呢幕仲唔趁你病攞你命？就好似啱先話齋，所謂擒賊先擒王，呢鋪只要我哋夾手夾腳做低咗個射手，所有嘅問題都會迎刃而解。我直頭係咁衝入嚟，都未曾出手，經已殘血啦，真唔係講笑噶，嗱撇啊！仆街啊！又推過嚟啦，真係當我鬧噶係嘛？我一嘢落地，我屌！我係咁衝上去，乜都冇做到就俾人打殘咗。呢班契弟真係有啲狼。呢波見到輔助呢個架勢係咁衝上去，似乎已經準備咗有去無回。我利用兵線作為跳板，唰一聲上到嚟，同佢配合做低個法師。